成哥，睇咩啊？我去睇嘢啫嘛。學功夫啫嘛。成哥英之馬唔係嗰個大老爺換咗佢，話佢賣假藥，準喺度賣藥㗎。點解佢仲喺度咧？喺呢處教功夫嘛。教功夫？係教功夫為名，就係想查嗰個靠害嘅人。入嚟坐啦。唔得，係啊。入嚟坐啦，先啊。阿媽，嗱，阿三叔公嗰張狀紙寫好啦，你交俾佢啦。哦。伯母。伯母。阿健哥，弊得好唔妥啊！真係不得了，真係好唔妥。真係驚小怪嘅。我話俾你聽啊，原來嗰隻胭脂馬未行走嘅喎，佢仲喺正館幫人哋教功夫添嘛。教功夫就教功夫咯，咁大驚小怪做咩啫？唔係啊，鏡哥，佢哋喺度教功夫為名，其實佢哋想查明換假嗰件事。如果俾佢查到係我哋換嘅，咁佢叫做冇打，用咩打死我哋㗎？睇下邊個？哦。喂！你兩位揾邊個啊？我哋專登嚟拜候你哋潘先生嘅，喺咪度啊？咁你等陣啦嚇。哎呀，鏡哥，弊啦！呢隻啤就啤啦，咩啤嘢啫？胭脂馬嚟啊！佢仲同埋我老豆嚟添嘛，佢話拜候你喎。我相信佢呢次咧一定係不懷好意噶啦。兩父女你？係啦。咁你唔話鏡哥唔喺度咪得啦？使話我唔喺樹啫。哎呀，唔係啊，佢入到嚟，我哋三個唔係佢手腳㗎。哎呀，死啦嗰次！你平時又話牙刷，又話將人哋插骨，而家又話死，講乜嘢呢？咁點啊？點啊？請佢入嚟，我有分數。兩位，我就阿鏡哥請你入去坐喎。潘生，哎呀，胡師傅，小姐，哎呀，得兩位今日大駕光臨，真係茅舍爭光不淺。哎呀，今日咧我真係有眼不識泰山，所以專登同小女嚟拜候啊。點咁啊，胡師傅？坐。阿福啊，斟茶。係咩啊？阿胡師傅。聽聞話你兩父女話喺鄭管處受徒，係有呢件事嘛？你知啦，我哋兩父女喺呢度咧，已經俾人趕絕晒，冇辦法賣藥啦。咁冇咩辦法唔係咁做，揾住兩餐嚟啦。呢件事我都略略聽得下，咁啊真係邊個唔知道啊？阿胡師傅，你兩父女係鼎鼎大名呢個江湖上嘅好漢呢，係嘛？呢個嘢斗膽揾啲假藥嚟到戲弄胡師傅，呢個嘢都可算唔識死喎，膽大。不過咁嘅，唔賣藥都好嘅。如果得到阿胡師傅喺我哋幣鄉處受徒嘅話，我哋幣鄉嘅子弟咯，真係獲益不少啊！胡師傅，係咪咧？潘先生，你啲說話都真係荒唐到極啦，唔怪得人哋叫你做荒唐鏡咧。你都話學功夫冇用啦，楚霸王金英雄都要烏江自刎啊嘛。咁而家你又贊成人學武藝，你分明係言不由衷啫。哎呀，胡小姐，你唔好見怪。不過嗰晚咧，我就高興個頭飲多兩杯，又亂噏24咁。其實我而家想下咧，都係學功夫好。點解呢？咁一個人如果有功夫傍身啊，鍛鍊嘅身體咧，當然係強壯。一個抖抖武夫咁，好過我哋呢啲咁嘅孱弱書生，碰下就散啦，係咪？不過老實講啦，胡師傅如果喺處教功夫嘅話，我都認為想拜胡師傅做師傅啊，拜你為師啊。吓？你要拜我哋為師？係啊，因為我感覺得我哋啲讀書人啦，成日揸住部書，一啲運動都冇嘅。咁你話個體魄幾孱弱咧？
所以我諗下都係跟阿師傅你學翻3兩道，強壯下個體魄。你肯收我做徒弟？潘先生，你喺呢處淨係一個德高望重嘅人，我點敢話收你做徒弟呢？你講笑啫。阿吳師傅唔係講笑㗎，如果你唔信嘅話，我馬上溝堂。唔敢當，唔敢當。快唔敢當。你請。唔起得。如果胡師傅你唔收我做你嘅徒弟，我無論如何都唔起得。唉，點敢唔膽大啊？好似我嘅誠意。既然你係咁有誠意咯喎，咁我拜見胡師傅，拜見師姐。我師姐，阿福你即刻去同我湯啲雞，買啲燒肉翻嚟，啲酒咁樣。今晚我請師傅，請埋師姐食餐便飯。千祈唔好去啦！去咩？大家繼承師徒啦，又唔使咁客氣㗎。我執人弟子禮也嘛。如果咁有心啊，第日都唔遲啊！而且我哋又有事添嘅。係啊，我哋仲要趕翻武館啊！我師姐有事，係真係有事。如果有事咁就唔勉強啦。啱嗰日咧，好啊，第日弟子禮我請下先。我哋走啦，決唔錯啊，點啊？唔錯啦。好先你得閒就喂，我聽日去啦。去問安。第二你教我做冇啊？得，你一得閒就請佢食。我一定嚟。好先啊，師傅。師姐，好先啊。哎呀，鏡哥，正話我熬緊骨啊，我驚佢打上嚟，我哋唔知點死好，骨都散埋啊！咁易散啊？係啊，要打嘅，所以要講打嘅，3兩下咪點死佢咯。真係唔怪得知，人哋話我哋阿鏡哥係六人大王，真係唔明不虛，原來鏡哥啊！鏡哥真係夠道行嘅。鏡哥，你真係去學功夫？咁我梗係要學㗎。咁係咁，你都要學翻3兩天就得㗎。如果我唔去學，咪即係假咯。係喎，真係喎。使得啊！使得。得。1、2、3。1、2、3。1、2、3。我同佢啊，你想點啊？好，你同佢。阿鏡你打邊？我打佢啊！得。手痛啊！手痛啊！手痛啊！你打翻佢。佢打我。係。